裏面很多個品種全部都是芥蘭頭嚟嘅。咁我哋就做咗啲組合，咁就而家種出嚟同啲商業品種比較，睇有冇超越過嗰啲目前嘅品種咯。咁照睇就係冇乜希望。咁育種就係咁嘅，你要接受失敗嘅。我是謝天佑，我就是負責高華種子公司的。我們這個公司有一個家族的種子公司，由 我爸爸在上一個世紀創立的。早期我們純粹就是做種子的貿易的，但是到97之後呢，我們覺得如果繼續只是做貿易，自己沒有自己的產品的時候呢，我們會被我們的供應商邊緣化，變成我們就決心去自己研發自己的產品。即是我們的直覺覺得現在目前在市場的老人家那麼大條，那那個家庭人口在一路小，由五六個仔女變成一兩個，咁你咁大條老黃瓜買一條你用唔曬，咁點解你唔育啲細條嘅啫？咁我哋咪決定整啲 mini size 嘅老黃瓜。我哋做任何一個作物之前咧，我哋首先去了解個市場，個市場有冇咁嘅需要，要點樣去改良？喺改良方面，我哋有冇嗰啲材料去做咧？如果冇，咁你就冇得做嘅。我哋最初做就係番茄。點解做番茄？因為當時喺亞洲蔬菜研究中心攞到一批材料係抗呢個青枯病同抗呢個黃卷葉病毒嘅。當時係睇到國內，尤其是喺南方係需要啲抗青枯嘅番茄，因為有亞蔬嘅優越嘅育種材料，我哋咪去做咯。決定做某一個作物的時候，我哋要深入去農地度同農民傾，究竟你而家嘅作物需要點改良咧？你缺乏咗咩嘢咧？如果你要提早，要提早幾多天咧？產量要提高，要想提高幾多咧？而我哋做育種咧，除咗你改良佢個產量啊、嗰、那個好食啊、形狀之外，最關鍵的就是引進這個抗病的基因，因為很多的抗病的基因是一些近親或者一些原生的野生 的植物那裡找出來的。色那條橙紅色那條線就是一些商業的品種，它的基因的集中就在那個足它60天的要求那裡。農家品種就綠色嗰條線，就可能適應再闊啲；地方品種就更加闊啲，佢就包含嗰個多樣性係好重要。所以我哋喺做育種嘅時候，好多時係要走去啲山區揾翻啲農民自己留嘅地方品種。咁喺嗰度有需要嘅時候，我哋發就喺嗰度去發掘我哋需要嘅基因。即係嗰個育種人員唔係話會變魔術嘅，主要就係佢記錄曬佢觀察到嘅嘢，而用翻 Mendel 嘅理論落去分析，咁然後就做一個有智慧嘅配合咯。因為我哋而家面對一個糧食嘅危機，世界嘅氣候係唔同咁樣變。不停地變遷，兩極化，可以很熱，也可以很乾，也可以很濕，也可以很凍，那我要滋生很多問題，除了植物是要適應新的環境，也要會有很多新的病害會出現，或者新的昆蟲，之前不是嚴重的昆蟲，到現在因為氣候改變了，還 會更加嚴重，所以
我哋對呢個原生種地方品種嘅保留係喺今天係更加迫切嘅。我哋要保持嗰啲遺傳嘅資源，嗰啲係肉眼睇唔到嘅嘢，我哋亦唔知道幾時需要用到佢。咁如果你損失咗佢，你以後就冇噶啦。咁佢係人類嘅損失嚟咯。當香港嘅農業仲未完全消失嘅時候，我哋係有好急切性去調查、收集、保存香港嘅地方品種。